跟住咧，我哋就有咧，琴日先至攞完粒米，然之後從來講嘢都好似幾有影響力嘅寶琪。Hello， 大家我係寶琪啊。咁我 artist 身份以外咧，而家都仲喺度翻緊工嘅。咁啊，所以我今日係撐呢個 team killing 嘅。咁究竟公司搞活動係 team building 定 team killing 咧？係動力定係壓力咧？各位世界仔女準備好未？我哋自由討論開始。一定係 team killing 嘅。點解咧？因為咧，其實同事就係同事啦，朋友就係朋友啦。收咗工嘅時候咧，其實盡量咧都係唔好咁多交接，俾我休息下。我中意獨處嘅空間，所以咧同我自己嘅朋友都可以分享多啲我嘅心事。但係同同事如果分享嘅話，好容易會變成是非，職場嘅是非嘅。所以咧，盡量咧都唔好咁多 team building 啦，俾我額外多少少時間休息。我明你，絕對唔關係，絕對唔係關係。嗰個馬斯階梯裏面啦，生理需求係好緊要啦，心理需求都好緊要。冇錯。心理需求就係我放咗工嘅時候，我可以好安全咁放低自己嘅壓力啊！翻工就係有壓力，點解啊？揾錢本身就係有壓力。如果我揾得好開心嘅，我就唔係翻緊工啦。嗰啲叫天外來客。係好彩先會有咁嘅錢，你明唔明啊？所以係唔需要大家同事裏面同時係一個競爭對手，我就係想快啲發達，就係咁簡單。我唔想同你太 friend， 我同你太 friend 我就會有感情啦，我就唔會 Q 你啦。所以我最緊要係 Q 咗你。我要帶翻嚟工啦，即係你遇過最離譜、最千奇百趣嘅 team building 係啲乜嘢？我講先啦。咁咧，我咧之前咧就拍一個節目啦，咁就叫 Auntie 你好啦。咁咧，因為我知道 ViuTV 嘅節目裏面咧，每一個 artist 都係食過蟲嘅，即係冇食過蟲，基本上就係冇拍過節目啦。咁嗰啲 Auntie 咧有一日去到呢個泰國嘅時候咧，佢見到好多蟲都係咁話黐線唔想食啦。我話咦，你身為一個 ViuTV 一員咧，你如果冇食蟲咧，即係個 team 咧就唔係 team 啦，所以我就逼佢哋食蟲咯。咁佢哋當時揀嘅時候咧，我就同佢講話揀呢個蜘蛛咧係最好嘅。咁佢就一定係唔揀蜘蛛，佢哋覺得蠍子係好咯。咁佢哋唔信我咯，咁個 team building 就係失敗咗。哦，咁佢最後有冇食到啊？咁佢係最後攞隻蠍子嚟係食啲殼咯，因為蠍子係最難食嘅嘢，而最好食嘅係蜘蛛，蜘蛛就係停一停先，你點會將我哋呢啲食蟲環節變咗係個 team building 嘅一個卡？因為我已經發現到 ViuTV 每一個 artist 如果佢冇食過蟲咧，即係代表佢冇拍過節目。係嘅，知道嘅。你新嘅 trend，然後如果你係事業型女性嘅話，你都會覺得呢樣嘢係需要 balance 到，你講得非常之好啊！喺事業上面取得成功。啱啱你講得非常之好，個人發展係需要咩啊？夢想係要需要金錢裏面支撐。覺得非常。所以我哋就係先擦鞋後加人工。冇錯。越快升職，時為一條路間越多。同埋仲有OK。最緊要人生嘅嘢就係最短嘅時間揾到最多嘅錢。當你揾到最多嘅錢嘅時候，你就完全唔需要打工。所以一打工嘅時候就全力打，當唔打工嘅時候就全力玩。OK， 唔該晒寶琪。嗱，收到製作組嘅討論之後，今集我哋最強世界仔係咩話？又係吳寶琪。Come on！ 我哋將呢個即係納米頸鏈啊，精雕細琢考驗天工嘅送俾你。第二次攞到呢粒米有咩講？第二次攞到呢粒米啊，屋企有兩粒米啊，另一粒咧我就會放喺圓圈拍賣俾人哋攞啦。咁到時咧就可以成為最強世界仔啊！揾錢就靠呢粒米啦。好啊，唔該晒。咁我哋繼續咧，聽日8點鐘準時同大家唔啱傾到啱，睇透世間瑣碎事。聽日見，拜拜。拜拜。搞錯，又係唔 OK。